現在嘅時間呢係2025年10月7號啊，早上6:05到啦嚇。我哋酒店房咧啱啱向住紅海啦，同埋向東面嘅嚇。咁啊，睇下可唔可以睇到日出啊？有少少朝霞出咗嚟啦，已經。睇下係咪咁啱鹹蛋黃會喺呢度出現咧嚇？我哋酒店房對到正中間嗰盞導航燈頂嗰度咧，有少光出嚟啦嚇。嗰度係應該係個光源最集中嘅地方嚟嘅，估計應該喺呢一度升起嘅。我哋等多陣，嚟了啦！唔得閒啦，依家。太陽出來了，太陽出來了。
啊，喵佢即刻走過嚟喎！啊，呢隻仔定女嚟㗎？睇先，阿女嚟嘅，喵喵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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靚啊，好靚啊，不過瘦啲，喵，喵。最靚都係呢個 view 啦！晚夜媽媽就乜都睇唔到啊！唉，依家就睇到啦。咁啊，出邊紅海街目的海景啦。好，一陣間玩摩西過紅海。好，7:49啊！今日有兩個節目，第一個就去紅海船 P 啦，去浮潛啊、釣魚啊、游下水咁樣啦嚇，跟住就去玩四驅車啊，玩四驅車。去撒哈拉沙漠邊皮玩四驅車啊，邊皮都好啦，都叫撒哈拉沙漠啊。8:20啊，坐咗40分鐘車到啦，我哋依家行去碼頭揾嗰隻遊船啊。ماليش دعوة واحدة زيك.好啊，上船啦！上船啦！上船！哇！又要船過船，佢哋興噶。不論呢個尼羅河嗰啲大遊船都好啦嚇。我哋冒險號嘅船長啊，Jim Kirk，詹卻克，星空奇遇啊！我哋去緊摩西過紅海啊，靠佢啦嚇。Left. Come on. Yes. Come on. 齊啊，着呢啲救生衣啊嚇，咁啊戴個 mask 啦，整條喉啦，就浮潛啦 ，OK 啊。準備出發啦！ When we are and follow us. And about the people who don't know how to swim, we will have two like that one, and I'll help them, and Mr. Abdullah and Mr. Second Abdullah will help them. Okay?我哋又遊船啦，嚟到呢度呢個淺嘅珊瑚礁島啊，咁啊睇。唔係阿 Lawrence 老師嚟嘅。
隻手啊！行啦！都唔知行去邊啊？都唔知行去邊。行啦，走你走唔得。我哋最早啊，哇！依家越嚟越多船啦，依家頭先得我哋一隻船喺度嘅啫。哇！依家10幾20隻都有啊。中間啊，見唔見啊？洪家達藍蛇尖啊！哇！呢度都有藍蛇尖啊，原來啊，呢個係洪家達嘅藍蛇尖啊！中間嗰個釘啊，好唔好笑咧？你話？哇！連面都係山脈嚟嘅，全部都係山脈嚟嘅，冇斷嘅，哇！犀利真係，仲未斷啊！哦，斷啊！不過遠仲有㗎 ，OK， 不過天氣唔好睇唔到。非洲啊歌真係好嘢喎，播翻啲廣東歌啊，頂人啊，頂人啊！玩滑翔幹山啊！哇！有人捉到魚啊！有人捉到魚啊！熱帶監西暫時有6條啊！錯啊！船 P 特色嘢啊！好多痛苦嘅嘛，咁多啊！仲煎緊啊，煎緊釣嗰啲魚啊，成20兜咁多啊！頭先釣咗10幾20條魚啊，仲一部分嚟嘅啫。數頭咪知道有幾條呢度咯。仲炸緊啊！仲炸緊啊！現在時間係15點17分啊！上晝玩完浮潛啊，去紅海之後啦嚇，下晝玩第二樣嘢啊，去撒哈拉沙漠邊皮玩4驅車啊，食下沙啊！係俾人玩啊！係 total 2架車啊！前邊1架。後邊嗰架啦，隔離啊！哎呀，哇！依家未夠嘴燉啊！一入到撒哈拉沙漠，肯定燉到你嘔啊！影快相啊！有錢收喎！舉前啲啊！等我 zoom 都唔使用啊！舉前啲啊！好，300嘢啊！大家體驗下啊！哎呀，燉到嘔咯，係啊！你好啊！我哋個唔影。
喂，16:20啊，哇，等咗唔知幾多分鐘啊，嚟到呢個營地啊，哇，1個鐘頭上翻車啊，哇，人都癲。個陀咧$1美金啊，就係兜一個圈啊，幾分鐘嘅啫啊。咁我自從去完啲廿轉騎完之後咧，就冇乜興趣啊。對啲，因為呢度完全喺我理解嚟講係唔係叫沙漠，係叫沙地嘅啫。所以喺呢度騎駱駝我就冇乜興趣啊。If you would like something, you can talk in the beginning. Have a look and have a lot of photos. They are very nice. 手工地氈。爬咗有條去海拔島啦嚇，上到嚟嘅營地嘅頂部啊，飛翻落去。咁我順便睇下日落啦嚇，睇下冚家達呢個幽靈地帶嘅日落。呢度唔可以叫沙漠，可以叫沙地。好，360。好，時間18:57，影完血液之後，我哋回航啊！回航翻酒店，黑夜飛車啊！哎呀，又要飛個零鐘頭翻去啊！哎呀，話呢度冇咁震啊，所以可以拍到嘢啊！哇，晏晝嚟緊震到嘔，乜嘢都拍唔到。而家報翻數。呢個 moment 咧就我哋停咗車啊，就睇星星啊，咁啊用機咧就冇辦法拍到啊，肉眼咧都會睇到啲嘅啊。今日2025年10月8號啊，時間9:07。我依家回程翻開路啊，喺洪家達。鏡頭前邊咧就係蘇伊士運河啊。就係蘇伊士運河啦，近咗，好近，隔離就係啦，最衰唔停單車啊！如果唔係落去影翻張相，好靚啊！同紅海有得揮啊！一期2025年10月8號啊，時間係11:30啊，我哋到咗本行程最後一個中途站嘅午餐嘅地點啊！咁啊，食完午餐我哋繼續去開羅啊，準備坐飛機去杜拜，跟住喺杜拜再駁飛機翻赤鱲角啊！最後一程嘅午餐地點啊，呢度啊，好似 food court 咁樣啊！一張長台坐晒成團人啊！應該係半自助餐嗰啲啊，又出去攞咩沙律巴嗰啲咁嘅嘢啦。時間係15:25啊，因為距離 check in 時間啊，去機場啊，仲有一段時間啦。我哋又落嚟行商場啊，咁啊嚟埃及有俾我咩感覺咧啊？最好嘅感覺係乜嘢咧？就係成街都係美女啊 ！OK， 嗱你睇我啲片咧，你留意下嗱，你喜歡可以 capture 落嚟噶嚇。哇，周圍都係靚女嘅，係頂級嗰啲環球小姐級噶。啊 OK， 唔講咁多廢話，又去家樂福 shopping 啊，趁未起飛啊 ！OK。兩條傻佬又入嚟洗晒啲埃及房先。好啊，16:48啊，我哋翻嚟開羅國際機場啊 ，OK 啊，我哋搭開羅時間8點鐘嘅機去杜拜，跟住去杜拜再轉翻香港，又入翻嚟好地方啊 ，OK， 咁啊頭先係 counter check in 嗰陣咧就。第一程咧都係坐翻 A380啊嘅800嘅大機啊，第二程有啲失望啦，因為要坐波音777啊，我唔係好中意坐波音機嘅，搞嘢喎！我哋嘅閘口係出閘位係 E11，佢又整個 E11 AB 出嚟，都唔知邊度係。上機啊！Cairo 去杜拜呢程咧都仲係 A380-800啊，坐下 OK。哇！非常準時啊！杜拜時間0040啊，到咗杜拜。下一輪咧
就係0315啊，再飛翻香港啊！喂，第一次坐波音777啦，睇下咩料先。波音777，睇下咩料先。Hello。Welcome back, Mr. Liang. Oh, First ride. oh, thank you. Oh, 波音777，哦，呢個商務客位。咦，242啫喎，細過 A380喎，啊唔係喎，呢度先係經濟位，都係343。都係343格局，驗證明啦，呢個波音777咧係窄啲㗎，有啲逼夾啊。OK，呢個 mon 同埋個座位嘅距離咧就近咗啊，所以唔係咁老禮嘅坐 B377啊，又窄又成。波音嗰啲機係咁。左西右西，波777就咁噶啦嚇 ，A380幾頂啊！好，平安到埗，行程完畢。